等，失禮人啊你啊，家產！我認住你個死監等啊！啱個死監等都有㗎，咁衰格！我又唔係打你先，咁樣喎，你話係咪啱唔啱啊？啱唔啱規矩啊？個死監等，個死人父母點樣教你㗎？個死仔！失禮你同事啊，話俾你聽啊，教遮你個死人仔！真係教遮你個死仔啊！真係，你阿媽唔教你啊，何衰你阿媽添啊！呢個咁衰格嘅，我又唔係打你尖，你話我打你尖啊？你都話我啊？咩態度啫而家？